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就係接受我妹夫 Alex 嘅挑戰嚟做呢個 Ice Bucket Challenge。咁我今日除咗做呢個 Ice Bucket Challenge 之外咧，我自己亦都會捐錢去 ALSA.org 呢個機構。咁希望大家如果睇到呢條片都可以出下心支持下，同埋多啲關注 ALS 病患者。咁今日咧我哋解釋少少 ALS 呢個病啦。其實 ALS 咧就係Amyotrophic lateral sclerosis， 咁呢個病就係當你個腦裏邊嘅運動神經細胞被侵襲，咁就令到你啲肌肉咧會萎縮，同埋甚至會令到你癱瘓，所以係一個比較難醫嘅病嚟嘅。其實都暫時未有得醫，但係我哋都希望多啲人關注 ALS 嘅病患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亦都為咗唔浪費水咧，我哋就會用側邊嘅泳池水嚟做呢個 challenge 嘅。咁用完我哋都會倒翻啲水落泳池，咁就唔會嘥食水啦。咁亦都因為我遲過24小時嚟做呢個 challenge 咧，咁我就要罰自己，我要雙倍咁多冰嚟做呢個 challenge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痛啊！OK。1, 2, 3 OK， 咁跟住我而家咧就可以 nominate 3個人。第一個咧我就想 nominate 智行基金嘅杜聰先生。第二個就 nominate 魔術師 Louis Yan， 因為佢成日都支持我嘅慈善活動。第三個就係頭先淋我水嘅朋友 Gigi。今次多謝 Kathy invite 我嚟參加呢個咁有意義嘅慈善活動。咁希望大家睇到呢段短片咧，都多多支持肌肉萎縮症嘅病患者 ALS 嘅病人。咁我呢度唔 nominate 任何人啊，因為希望大家咧都係出一分心、出一分力。咁就算唔淋冰水都好啦。咁希望多啲捐錢幫助需要幫助嘅人。OK，ready？ 到你啦！哇，好凍。OK， 我坐落去啊。OK， 坐落去。OK，ready？ 坐落啲啦，落啲。Ready？ 1, 2, 3。